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，賽事真係好緊湊啊！又係跑馬嘅時候啦。今日先跑完澳洲，又跑啦。咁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個比較低班嘅場合，就係第二場第5班1000米嘅場合啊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大熱門就當然熱得太過過分啦，即係雖則跑一檔。但係始終個磅都加咗咁多落去咧，咁大家小心啲啦。咁我翻想講一講，有隻馬都幾有黑嘅，上場喺個不利路段咧，都走翻上嚟個第四咧，就係呢隻開心馬。嗱，呢隻馬咧，其實喺前季咧係已經贏咗2次賽事啦。咁啊，上季未交代啊。咁啊，今季我覺得佢喺呢個115場合入邊咧，1200米唔適合嘅路程嗰度，咁亦都打翻上嚟跑過第四啦，終於係騎。咁我覺得聽日咧喺呢度咧，亦都係出擊嘅時候。問題係阿妹咧能唔能夠駕馭到呢隻馬嘅啫。好啦，再講另一隻馬咧，就係隻謙謙君子。謙謙君子其實喺季初試習嗰度咧，已經有一個好好嘅走勢。問題係佢喺029初出嘅場合入邊咧，排到一個不利嘅檔位之後咧，咁對呢隻馬根本就冇得發揮嘅。咁啊，聽日翻嚟一個比較好啲嘅檔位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馬都有少少機會。問題係咧，就最近呢個蔡明紹啊，真係騎啲熱馬真係爭啲啊！咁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咁我個人認為啫，4號可以買少少 win pay 添啦。咁啊，提供4隻俾大家參考啦。咁我覺得依場馬要爆嘅機率都唔會太大嘅。好啊，大家真係贏多啲啦。